想要揾靚樓唔使周圍走啊，老友今日同大家嚟到華僑城嘅神水岸沿岸花園啊，睇一套精裝嘅3房單位啊，總價43萬8就可以攞低呢套業主嘅度假屋，保養新淨，家私家電齊全噶。仲要一點就係中層南向望花園嘅，有興趣嘅我哋一齊上樓睇啦。上到嚟房屋現場啦，呢套精裝嘅3房單位啊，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啊。首先一入門呢邊咧就係做好個到頂嘅鞋櫃，對入咧就係廚房位置嘅。翻到嚟我哋呢邊餐廳位，3房2衛單位嘅，呢邊就係靜態區啦，2間客房加一個公共衛生間啦，全屋嘅家私家電空調都已經同你裝好晒噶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客廳位置嘅，客廳對側就係南向望花園嘅陽台啊，對面咧就係別墅區啦，視野冇遮擋噶。最後翻到嚟我哋嘅主人房啦，嗱，呢邊主人房同樣都係南向望花園噶，放米8床啊，左手呢邊咧就係主人衛生間啦。總價43萬8啊，首期6萬8就可以攞低呢套大裝嘅3房單位啊，剛需一族都可以輕鬆上車啊！有想法嘅後台滴滴我發資料啦，記得點讚關注哦。